影愛沒保留，持續不死的愛，到萬世不休。你識唔識唱啊？為求奉上生命，全歸主所有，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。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。有冇好中意隻貓定係中意個小朋友啊？大家隻貓係搶晒鏡啊嘛！我自己都好中意隻貓，但係個小朋友咧就係話咩啊？當耶穌上釘十架嘅時候，佢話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係咪呢一度感動到大家咧？即係因為我自己一睇嘅時候，我覺得好似我覺得個小朋友就好似我哋代入咗個角色咁樣，即係我哋就好似即係如果你見到耶穌要釘十架嘅時候，你都會話唔好係嘛？即係因為你覺得點解要為咗人？佢即係認係自己神嘅兒子啫嘛？點解要釘十字架咧？咁就係都係講俾佢聽，因為我哋嘅罪而耶穌話釘十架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就係啦，睇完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適合小朋友去睇，所以我就諗起兒童之家小朋友，好想同佢哋一齊分享呢套戲。